呢邊草地滾球場，呢個滑板場好正啊！呢邊好舒服啊！旁邊嗰兩座嘢已經起到咁高咯。簡約公屋咧起到咁高嘅，哇！好高厚，好多層，點睇都係似私樓多啲。公屋啲天井使唔使咁高？哇！呢邊草地好正啊，而家好大片草地，正啊，喺度放狗一流啊，全部通晒啦啲草地。
叉咗電成2個禮拜，居然咧冇走到電，哇犀利！